陳元破產走投無路，喺神秘人誘導下誤闖鬼墓，從此進入一個詭異離奇嘅地下世界，並意外揭開咗自己嘅身世之謎。集探險、恐怖、懸疑於一身嘅長篇盜墓粵語有聲劇《冒險王》，本劇由陸斌播講，馬上開講。第16章，照片。一個比較後生，着住白 T 恤，仲打咗個耳釘，望落去係個年輕時尚嘅後生仔；一個係個中年男人，光頭，着住黑色背心，肌肉好實淨，望落去好似好兇悍咁。最後一個呢，係年約50歲左右嘅。可以話佢老坑又好啊，又話中年人好呢。頭髮入邊有少少嘅灰白色，兩隻手懶懶閒咁就搭住個膝頭哥坐喺我張床嗰度。另外嗰兩個人呢，就好似門神咁企喺佢左右兩邊。好明顯啦，中間呢個人應該就係大佬啦。我心入邊忍唔住打咗個突。呢三個人係邊個呢？點解會出現喺我間房入邊嘅呢？我哋做嘅嘢係啲唔見得光嘅嘢嚟嘅，如果我哋嘅行動全部暴露出去，一俾人揭發，咪弊家了。一瞬間，我心入邊閃過無數個諗法，而呢個時候，豆腐居然露出恍然大悟個樣，指住個打耳釘嘅年輕人，好驚訝咁就話：係你啊！我即時察覺到唔對路啦。你哋識嘅？豆腐表情有啲唔對路啦，縱使佢平時嘅腦咧就唔係好識諗嘢，呢個時候都知道大事不妙，壓低把聲就話：就係嗰日我哋食火鍋搵我搭訕嗰條友啊！跟住落嚟唔使講咁多啦，我即時明白晒，自己今次啊睇嚟係要白做啦。不過當時明明係兵分兩路，按道理嚟講唔應該俾人及到先係噶。呢三個人係點揾到嚟呢度嘅呢？佢哋好明顯係一直守喺盜洞出邊，等住我哋兩個出嚟坐收漁翁之利。咁細間房入邊，我哋5個人，兩個陣營，各自警惕咁望住對方。我同豆腐梗係唔使講啦，之前拍爛屍殺嘅探鏟俾我哋用力咁揸住，而中間嗰個老坑目光就喺我哋兩個人身上望嚟望去。忽然，佢深呼吸一啖氣，眯住對眼，好似喺度思考緊啲嘢咁。過咗一陣，佢就擘開對眼，別有心意咁話：振宇，你中咗屍毒啊！我就嚇咗一大跳啦。我心諗，佢點會知道我個名噶？大豆腐喺隔籬依然傻更更咁，好明顯佢仲未諗到呢一層面呢。佢係直接問啦：你哋三個嚟做乜嘢啊？要挖蘑菇都得，下邊嘅嘢我哋仲未挖完噶，就當係益你哋，你自己落去啦。我就不動聲色，冇講任何嘢，而係默默咁望住對面三個人。由服飾上嚟睇呢，佢哋三個都好普通下嘅，但係認真一睇，又會發現呢三個人殺氣好重喎。嗱，呢度講嘅殺呢，唔係殺人嗰個殺，係另一個殺啊！我咁多年接觸過唔少人物，但係好似呢一種一眼望落去就令到人起雞皮嘅人，亦都第一次見。如果我冇估錯，呢三位同行恐怕都係殺人唔眨眼嘅人。咁佢哋而家想做咩嘢呢？我份人唔似豆腐咁細膽啊！如果呢三個人真係夠膽喐手，我唔驚佢哋嘅，我攞起個鐵鏟拍死一個係一個。佢哋估計係察覺到我唔係咁好嘢嘅人，中間嗰個老坑就收起身上嘅殺氣，挺到直一直嘅腰呢，亦都放鬆翻少少。跟住佢開口話啦：你肯定都喺度好奇緊，我係點揾到嚟呢度噶嘛？又係點樣知道你個名？嚟呢度又係要做咩嘢？
係咪？我仲未講嘢，豆腐就喺隔籬話：係啊，老爺，你嚟呢度做咩嘢啊？嗰個人啊，並冇發脾氣喎，喺個衫袋嗰度揞咗張好薄嘅嘢出嚟，應該就係張老照片嚟嘅。之後就遞咗俾隔籬嗰個後生仔。個後生仔笑咗笑，就行過嚟，轉手將張相遞咗俾我哋。我下意識咁望咗眼張相，成個人嘔晒。呢一張係一張好舊嘅黑白照片，照片入邊有一個年約50零歲嘅又高又瘦嘅男人，佢隻手搭喺另一個後生仔嘅膊頭上，背景係一條河。豆腐一睇就皺起條眉啦。呢兩個咩人嚟㗎？佢好似發現咗啲咩嘢咁啊！指住相上面嘅後生仔就話：喂，唔係老陳，上面嗰個後生仔同你生得好似啊！唔通你都有個失散多年嘅細佬？我喺見到呢張相嘅第一眼，成個人就已經嘔晒，甚至手指都開始忍唔住發震。相上面嗰個同我生到好似嘅後生仔，眼神望落去有少少冷漠，抿住個嘴，直視鏡頭，輪廓同我真係好似噶。但係呢個唔係咩失散嘅兄弟，因為從呢張相嘅年代嚟睇，應該有成幾十年嘅歷史噶啦。而個後生仔隔籬企住嗰個人，更加係令我幾乎有一種想喊嘅衝動。阿爺啊，喺我印象當中，我阿爺係個60零歲、身材精瘦，但係精力比年輕人仲旺盛嘅老坑。我哋屋企以前好窮，阿爺並冇留低過啲咩後生時候嘅相，而我手上呢一張，應該就係我阿爺50歲左右，我老豆仲未死，我仲未出世時候嘅相嚟嘅。講真，我從來冇見過我老豆，或者好細嘅時候見過咧，但我唔記得啦。對於佢嘅印象係周圍啲親戚同我講嘅，阿爺亦都唔中意提起佢。佢啊係個走鬼嚟嘅，而我印象中嘅走鬼應該係啲頭髮亂粒粒、脾氣暴躁、打大隻啦，攞住個酒樽啊四周圍亂行、調戲大姑娘嘅醉酒佬。但係眼前呢一張相，你話點講好呢？令到我真係非常震撼，而且心入邊有一種奇怪嘅感覺。呢種感覺越嚟越強烈，揮之不去。相入邊呢個後生仔有一種比較高傲嘅氣質，抿住個嘴，好冷漠咁企喺嗰度。嗰種高傲同冷漠嘅氣場好強啊！而且佢輪廓分明，長相又生得好睇喎。按我嚟講啊，應該係啲大姑娘走去調戲佢，仲差唔多啊。而我嘅輪廓同相上面呢個後生仔的確係有啲接近嘅。我今年係28歲，正常人嘅經歷呢個時候應該先大學畢業冇幾耐，淨係青春勃發、熱情洋溢嘅時候。但係我14歲就出嚟闖噶啦。經歷過嘅各種艱辛同人世冷暖，係好多同齡人冇辦法想象嘅。所以我呢，並唔係一個中意笑嘅人，亦都算唔上溫和。有陣時對待一啲嘢落手仲比較狠毒嘅添。所以豆腐先至同我起咗個花名，叫做變態陳。呢個花名喺我揼咗佢2次之後，佢都唔敢再叫我㗎啦。咁除咗生意上面嘅事之外，閒雜人等我都懶得同佢交往。所以俾大家嘅第一印象大多數係比較冷漠嘅。但係張相上面嘅呢個後生仔呢，已經唔可以用冷漠嚟形容咯。我哋嘅輪廓好似，但佢更確切咁嚟講係冷酷。漆黑嘅目光令人有一種陷入冰天雪地嘅感覺。我一時之間望住張相發晒吽哣，心入邊一片狂風驟雨。如果我冇估錯，呢張相上面嘅人應該就係阿爺同我老豆。睇得出嚟，呢個時期佢哋嘅關係應該仲好好嘅。而張相上面嘅老豆呢，點睇都唔似傳聞中嘅走鬼。
咁呢一切究竟係咩一回事呢？呢個老坑手上點解會有呢一張相呢？要知道，就算喺我阿爺仲在生嘅時候，我屋企都揾唔到幾張相喺度啊！嗰陣時啊，我以為係家庭環境原因，喺鄉下嗰個時期，捨得使錢影相嘅人本身就唔多嘅。但係而家咁睇嚟，似乎唔係咁。呢個老坑肯定同我哋屋企有某種嘅關係。而家攞住呢啲相過嚟，又係想做乜嘢呢？咁多年嚟啊，我幾乎已經習慣一個人生活噶啦。嗰啲我在意嘅人都俾我埋藏喺記憶深處。而家陣只係一張相啫嘛，就令到佢哋全部湧翻嚟我記憶入邊。如果係早嗰幾年啊，我可能真係會激動到喊嘅。但係呢10幾年嘅經歷，一張相根本冇辦法玩到我。無論呢啲人有咩目的都好，既然佢哋會攞出呢樣嘢，即係肯定唔諗住夾硬嚟啦。我將張相夾喺手指罅入邊，慢吞吞咁同佢講：唔通你係我親戚？嗰個老坑就話啦：親戚算唔上，不過我同你爸爸有個一面之緣，你阿爺嘅大名亦都如雷貫耳。我已經做好同佢耍太極嘅準備啦，但呢個人講出嘅說話依然令我非常驚訝。喂，我阿爺有咩大名啊？佢咪就係個盜墓嘅人啫嘛，平時唔盜墓就種下啲莊稼餵下豬咁，撇開盜墓賊呢個身份，頂多咪就個普通嘅農村老坑。我一時就懵下懵下，心諗啦，呢個人知道嘅似乎好多咁啊！睇嚟阿爺仲喺度嘅時候，真係瞞咗我唔少嘢。唔得，呢個老嘢望落去來者不善，我唔可以俾佢帶節奏嘅。正當我仲喺度思考緊嘅時候，個老坑又話啦：我知道你有好多疑問，今次可以遇到你，亦都算係命裏注定嘅緣分。不過我而家要落墓去揾一樣嘢，冇時間同你講咁多住。如果你想知道真相嘅話，2日之後嚟呢個地方揾我，我自然會話俾你知。佢講完，隔籬嘅後生仔就順手寫咗個地址俾我，我就叫豆腐接咗佢啦。目光依然望住眼前呢個老坑，我可以好確定自己係從來冇見過佢，印象之中阿爺亦都冇提起過咁樣一個人。而呢個時候，個老坑又話啦：既然係咁，你哋而家就執拾啲嘢走人啦。呢個地方我要咗佢。豆腐就好唔情願咯。喂，呢間屋係我哋租嘅，個窿係我哋打嘅，你而家叫我哋走就走，以為我哋係臨時工啊？我心入邊其實已經諗過晒嘅啦。我同豆腐出嚟嘅時候，攞得嗰啲嘢全部都攞走晒，除咗嗰隻玉杯之外，其他嘢都一目了然。睇嚟呢個老坑想要嘅係其他嘅嘢。於是我就掹咗下豆腐啦，帶埋啲嘢，我哋走啦。豆腐估計仲想講嘢，我就掘咗佢一眼，佢即時咩嘢都唔敢講，縮埋個頭就去執拾啲嘢啦。第17章屋租。呢個時候已經係凌晨4點啦。我哋行出黑麻麻嘅街道，而我哋嗰間房雖然係着咗燈啊，但係門窗緊閉，光線完全透唔到出嚟。夏天嘅夜晚真係好鬼死焗嘅。我哋2個帶住啲行李喺空無一人嘅老巷樓入邊慢慢行出去，準備搭部夜的翻去豆腐之前租嘅公寓嗰度。喺路上，豆腐就好唔忿氣喎。阿陳元同志啊，今日呢件事你做到咁兜踎，我真係睇唔起你啊！咩啊？我有幾兜踎啫？我哋辛辛苦苦挖出嚟嘅蘑菇，憑咩俾佢哋搶咗佢啊？就算係搶都算啦，至少客氣少少啊嘛，係嘛？你睇下我哋而家似咩樣啊？硬係覺得我哋2個啊
好似過街老鼠咁。咁你話啦，如果俾着係你，咁你要點算啊？開講都有話啦，大丈夫能屈能伸。如果就得我一個，咁我認命啊！但係今日情況唔同啊嘛，唔係有你喺度咩？你條友仔啊，從來都唔怕事噶啦，天塌落嚟都當被冚嘅。按照你以前嘅脾氣啊，肯定同佢哋搏命噶。我讀高中嗰陣啊，邊次唔係你攞拳頭搶翻我啲零用錢翻嚟噶？啊，原來你條友啊，淨係識欺軟怕我，除咗喺我頭上面作威作福，你就……我見豆腐好似想越扯越遠咁，我嗱臨咳咗一聲。好啦，以前嘅事就唔好提啦。嗰陣我喺工地上面做嘢，日日食饅頭，冇食過一餐飽飯。你呢個大少爺，俾少少零用錢我使又唔得噶，到而家仲掛住。你聽我講，啱開頭我諗住同佢哋打過嘅，但係你冇發現佢帶咗啲嘢過嚟咩？帶咗啲嘢？你係話嗰張相啊？我嘅事，豆腐其實係知道少少嘅，於是佢就話啦：嗰張相呢，我講好奇怪噶啦，但係我哋想要知道佢嘅來歷都唔難啦，制服佢哋咪係咯。我記得你08年嗰陣追兩個賊仔，一衝上去啊，就不停喺度打佢哋，打到佢哋喊苦喊忽咁，一對二都冇問題啦。再加埋我，點都可以搞掂3個嘛。到時逼供下佢哋啊，仲驚佢哋唔招。我聽完之後就忍唔住冷笑一聲啦。所以我先將你花名叫做豆腐啊！你將呢啲事啊諗得太白痴啦！你覺得我應該去對付嗰2個人，跟住你解決嗰個老坑係咪？大錯特錯啦！佢哋個個都係帶晒架撐，有槍噶。跟住我將當時嘅發現話俾豆腐知啦。喺對峙嘅過程中，我開頭好似豆腐諗嘅咁，我唔係個怕事嘅人，而且心地都好黑暗嘅。心諗呢3個人如果夠膽黑吃黑，咁啊對唔住啦，我唔係白老四嗰4個手下，夠膽同我玩呢啲嘢，一逼到我急啊，我直接將你哋3個劈晒喺盜洞入邊，生埋咗佢。但係好快就喺觀察過程中，我發現有唔對路啊。夏天啲衫呢係比較貼身嘅，喺嗰3個人胯部打側嘅位置，我隱約見到同樣嘅輪廓，有啲似係手槍喎。正因為係咁，我先忍住道氣冇夾硬嚟啫。豆腐聽完之後眼都擎晒，不得了咯！呢啲人居然仲敢抬住啲槍出嚟啊！佢講完之後都開始有少少驚啦。呢個時候我哋已經行到馬路中央，我哋等咗一陣，有部夜的開咗過嚟，我同豆腐攔低佢，報咗個地址上去。揸的士嘅師傅咧係個東北人嚟嘅，東北人嘅特點係咩啊？咪就係識吹水咯。再加埋而家係夜班車，成條大馬路鬼死咁闊，唔驚有啲咩事故，所以嘅司機啊就開始口響響大隻講，向我哋問東問西，一路上把口啊從來都冇停過。佢睇咗我哋嘅行李袋就話啦：你哋做咩3更半夜仲搬屋啊？我見你哋上車嘅地方係住喺老巷樓嗰帶係嘛？唔通你哋係因為遇到鬼住唔落去？我嘅性格係比較隨機嘅，嚟咗興致咧可以同個陌生人傾好耐，但係一旦冇興致就一句說話都唔想講，所以家陣我就粒聲唔出啦。而豆腐一聽完，估計係諗起過一份鬼合同嘅事喎，佢就話啦：兄台啊，你啊真係犀利喎，咁都俾你估到嘅。冇錯啊，嗰個地方撞鬼啊，我哋2個住唔落去啦，咪連夜搬走咯。嗰個司機一見有人肯配合佢，更加得戚啦。係啊，你如果同人哋講話撞鬼咧，人哋肯定當你神經病嘅。但係我唔同啦，我揸的士啊，揸咗成幾廿年，老巷樓嗰啲怪事啊，我基本全部都聽過晒。豆腐呢條友咧，向來都係唔識分場合嘅，有陣時講起嘢上嚟啊，真係激死人唔償命。佢聽完之後就眨咗眨眼，好唏噓咁話啦：哇，咁你都唔係撈得好掂啫。據我所知啊，最早過嚟深圳嗰一批創業者，大部分都發晒達，你做咩仲要揸的士嘅？我即時就俾自己啲口水逐親啦。
心諗呢條友仔仲喺人哋嘅傷口度撒鹽，我啱想提醒下佢啫，點知個東北師傅咧就幾大度下喎，哈哈笑咗兩聲就話：我都經常諗呢個問題啊，收尾又俾我諗通咗啦。嘿，肯定係我百字唔好，命裏唔富貴啫。不過你哋早啲喺嗰度咧搬出嚟都有好處嘅。嗰幾棟樓再過冇幾耐要拆啦，你哋唔通冇聽過鬼屋租嘅事咩？鬼屋租？我同豆腐就你眼望我眼，有啲唔明佢講乜嘢。嗰個師傅一見我哋咁懵咁嘅樣，即時就同我哋講起身呢。民間有句說話咁講嘅，話一個人只要時運低，就好容易俾啲污糟嘢纏上。咁老巷樓以前嗰個房東呢，就姓賈嘅，係個好貪錢嘅人。老巷樓曾經發生過火災，將個老婆仔都燒死晒，佢自己就喺呢件事之後跳樓自殺。呢件事啊，其實喺之前聽食燒烤個姑娘仔都有講過嘅。咁自此之後就開始出現咗鬼屋租嘅事。咁當然啦，並唔係每個住入老巷樓嘅人都會遇到，而係嗰啲氣運衰落到極點嘅人先會俾人收租。咁有人可能要問啦，乜嘢叫做氣運呢？嗱，氣運呢，其實就係指人嘅運氣同埋命數。生人積德行善就可以提高自己嘅氣運，反之為禍作惡，就算你嘅八字一出世再旺盛都好，都會慢慢壓落去嘅。咁當然啦，呢番說話我都唔係好信嘅。老祖宗都話啦，好人唔長命，禍害遺千年啊嘛。咁鬼屋租具體有咩來歷呢？嗱，係咁嘅，聽講以前老巷樓入邊住咗一對賣爛嘢嘅夫妻，嗰對夫妻係好黑仔嘅，以前做過生意，擺咗個煎餅攤，咁啲日子咧仲算過得順水，但係唔知係唔係八字太差，經常有霉運發生，慢慢啊就開始做乜嘢都唔順利，收尾啲日子咧仲越嚟越艱難，於是就同以前嗰個新小區搬到嚟好平嘅老巷樓入邊住。咁呢度就開始發生怪事啦。租咗入去嘅第一晚就嚟咗個敲門嘅人，聽講嗰個人係禿頂嘅，着到好舊下，神神花花，自稱係呢棟樓嘅主人，想收佢哋屋租啊。咁個兩公婆就激氣啦，喂，租金日頭先交完，而家又有個神經病走出嚟，居然話要收屋租。而家運氣唔好，日子啊過到咁窮酸，已經係夠晒猛整噶啦。於是啊，就將一腔怒火將嗰個嚟收租嘅人鬧到狗血淋頭。嗰個人都唔反駁，身影企喺門口出邊陰暗嘅走廊入邊，等個兩公婆鬧完之後，佢又話啦：咁我5日之後再嚟收租啦。男主人就鬧咗一句：你黐線嘅你！砰一聲就關埋咗道房門。呢件事啊，佢哋並冇放喺心上，只係以為遇到啲咩神經有問題嘅流浪漢，跟住落嚟幾日就照常去執爛嘢啦。第3日晚黑，門口出邊卜卜卜又響起咗敲門聲，隔住道門就聽到有人問啦：啲屋租準備好未啊？兩個人正喺度食緊飯嘅，老婆一聽就開始抱怨話啦：哎呀，又係個黐線佬，我哋究竟行啲咩衰運啊？老公就哼咗一聲，心諗既然呢個人咁唔識抬舉，就唔好怪自己攞佢嚟發洩啦。佢砰一聲打開道門，準備將門口出邊嗰個神經病打佢一鑊。結果你估下發生咩事？門一打開啫嘛，門口企住一個成身都係血嘅人，個頭都冇咗一半，而另一半嗰對眼呢，直不甩咁望住個男主人，伸住血淋淋嘅手話：屋租咧？嗰個男嘅當堂就嚇到心肌梗塞，一啖氣唞唔上嚟，嘭一聲咁冧喺地下就骨咗啦。個女啊都當堂嚇到暈咗，第2日就發晒癲。而家呢個故事就係嗰個女人講翻出嚟嘅癲話嚟噶啦。
司機一邊當係古仔咁講，一邊又扯埋晒其他地方嗰度。而聽完呢個古仔嘅我呢，成身起晒雞皮，啲頭皮都要炸起身咁。個腦啊，不停喺度飆緊冷汗落嚟，因為我諗翻起嗰個俾鬼俠同我嘅人啊。當時喺保安室入邊，我俾嘅係一半嘅訂金，因為當時帶唔夠錢。嗰個人話5日之後再嚟攞。直到當晚嚟咗嗰個女屋主，再一睇個鬼合同，我先知道自己撞邪。收尾因為發生咗其他嘢，我就將呢件事拋諸腦後啦。而而家認真咁計一計條數，今晚咪啱啱好第5日。喺夜色之中，兩邊嘅路燈照到前路明亮。喺呢個繁華嘅城市入邊，就算係夜晚，依然係燈火通明。但係喺咁樣明亮嘅環境之中，我個人開始有啲發冷。呢個時候已經離開咗老巷樓，即係嗰隻鬼應該就揾唔着我嘅。但係家陣嗰個老坑仲喺嗰度啊嘛，我要唔要翻去提醒佢哋呢？點解我最近會接二連三遇到啲咁嘅事嘅呢？唔通好似嗰個東北司機講嘅咁，我嘅氣運已經低到極致？嗰隻畜貓居然有咁大嘅能力？我只不過係落水救咗個小朋友啫，使唔使搞到我咁嘅樣啊？第18章登風樓。喺我哋思考緊嘅時候，部車已經嚟到豆腐屋企樓下啦。豆腐所在嘅小區都係一棟舊樓，但係話晒係近代建築嚟嘅，比起頭先嗰棟陰陰森森嘅老巷樓啊，不知好幾多倍啊！我哋兩個落咗車之後，就企喺小區門口，豆腐就忍唔住噓咗啖氣，都係自己屋企好啊！卒之喺嗰個鬼地方出翻嚟咯！呸！三更半夜唔提咩鬼啦！以後邊個再敢同我提鬼呢？我就妖佢祖宗18代！睇嚟呢條友仔今次真係驚晒啲神神化化嘅嘢呢。咁又係嘅，幾個鐘頭之前，我哋先喺鬼門關嗰度打咗個框翻嚟，畜貓白色嘅種，差啲係死咗喺入邊嘅啦！我哋呢個時候企喺樓下，望住出邊亮堂嘅路燈，乾淨整潔嘅小區，霎時間令我有一種在世為人嘅感覺。邊個可以估到先得嘅？喺深圳呢種繁華嘅大都市入邊，每日人來人往嘅河道下，竟然仲會有咁樣危機重重嘅地方，有咁多奇離古怪嘅事。我就忍唔住摸咗下放喺豆腐心口嗰樣嘢咧。我心諗，睇嚟以後行路多啲留意腳下邊先得，話唔定下邊就有啲咩猴墓皇陵喺度。深圳果然遍地是黃金啊！咁翻到屋企之後，我哋兩個成身都有啲輕傷，呢個時候就冇可能去醫院嘅，於是就抄下屋企有咩備用藥啦。兩個人係咁以沖咗下涼，洗咗下面，攝攝聲咁處理咗下啲傷口，就累低喺度瞓大覺啦。至於個咩鬼屋租嘅事啦，我雖然有心提醒嗰個老坑，但係嗰3個人望落去都唔似係啲咩好人。咁樣一諗之後，就決定由得佢哋自生自滅。我諗起當初嗰個癲癲地嘅女人，既然都可以生存落嚟啦，呢3個人殺氣咁重，開講都有話人惡鬼怕嘛，估計嗰隻收屋租嘅鬼都唔夠膽揾到佢哋。我向來做事呢，都係拎得起放得低嘅。阿爺同我個死鬼老豆嘅相突然出現，係令到我疑點重重啊！但係呢啲事話晒都已經過咗去，人死如燈滅，再追查落去有咩謂先得嘅？可以了解真相係好啊，咁如果唔得我都唔會因為呢樣嘢俾個老坑當成扯線公仔咁扯。我唔係豆腐咁多年嚟，我乜嘢嘢都冇學識，唯一嘅收穫就係我心腸練到好硬淨。
呢一瞓啊，就瞓到當日嘅晏晝3點幾啦。我同豆腐卒之算係瞓咗個好覺，兩個人一起身啊，個肚就咕咕聲喺度叫。因為呢幾日食嘢咧都係食得比較粗糙嘅，而家一餓起身啊，更加係非常之難受。豆腐更加係急到喺間屋入邊逛嚟逛去，暗沉沉咁話：哎呀，我之前剩低嗰啲即食麵擺咗去邊度啊？一時之間都搵唔到嘅，頂！跟住好快，佢就喺台底下邊揞出一個俾人咬到4分5裂嘅杯麵。唔係啊嘛，呢個係我最中意食嘅牛肉麵嚟噶！你啲死人老鼠啊，都要你祖宗18代！我都餓到好難受啦，我同佢講：得啦，你就放我隻老鼠啦，人哋生存都唔容易嘅，生命冇貴賤，老鼠有尊嚴。我哋今次話晒賺咗唔少錢，馬上就要鹹魚翻身噶啦。我哋今餐就唔好咁度縮啦，行啦，我請你食翻餐好嘅。豆腐一聽講係我請啦，即時鬼咁精神，執拾咗下啲嘢，就去附近一間新開嘅烤肉店嗰度，無煙平底燒烤盤，擦上薄油，將羊肉、牛肉等等薄皮一齊放上去，沙一聲，一陣就熟晒。跟住滲埋啲椒鹽啊、孜然粉啊，各種調味料，香味四溢，食到我哋啊，成嘴都係口水，差啲想連條脷都吞埋落去啊！我以前窮嗰陣呢，最大嘅愛好就係食嘢，雖然冇錢買，但係對各種食法都好有研究。收尾有咗錢，忙住做生意，對食就反而冇咁講究啦。而家經歷完一番生死之後，可以坐喺度安安樂樂，好窩味咁食翻餐好嘢，實在係人生一大快事。等我哋飲飽食足嘅時候，已經係晏晝5點鐘啦。翻到屋企先發現，可能係由於施毒嘅原因，我身上突然飆咗啲青斑出嚟，望落去好鬼得人驚嘅。原本我係計劃今日去深圳啲古玩市場度踩下點，打探下銷路，但一見咁嘅情況，唯有焗住去趟醫院啦。嗰個醫生呢都睇唔出係啲咩問題，估計佢都未見過啲咩屍毒咁嘅嘢嘅，以為係某啲皮膚病，於是開咗啲藥俾我啦。我晚黑一查之後，嗰啲斑痕啊反而擴散得更加犀利。就算我以前有幾臨危不亂都好，家陣我開始有啲騰雞啦。於是我諗翻起嗰個老坑，心諗佢既然可以睇出我中屍毒，話唔定佢有治療嘅方法呢。睇嚟聽日真係要去佢所講嘅地址嗰度一趟咯。第二日，我同豆腐晨早起身，輕輕咁梳洗咗下，去樓下嘅包鋪度點咗3份包，搭埋啲皮蛋、蔥花、豬肉粥，食翻餐勁嘅。於是打車去約定嘅地址，張紙仔上面係咁寫嘅：深南東路新秀路古玩城207號登峰樓。豆腐就喺隔籬睇呢。古玩城呢個地方我冇去過，你熟唔熟路啊？由於阿爺以前挖蘑菇，經常會帶啲墓入邊挖出嚟嘅嘢，呢種嘢喺行內呢就叫做冥器。冥通冥嘅意思即係話係喺死人手上搶翻嚟嘅嘢。所以我細個嗰陣見過唔少冥器，對古董都係啲上心。收尾事業有成啦，一得閒都會去古玩城度逛下嘅。雖然話對嗰度唔係好熟啦，但係可以摸出幾條主路。其實提起古玩城呢個地方呢，大部分人會諗起潘家園或者琉璃廠，一唔係就係西安、洛陽幾個著名嘅古玩街。但係可能好少人諗到，喺被稱為文化沙漠嘅深圳，有一座全國規模最大、檔次最高嘅民營古玩城。深圳呢個地方真係好特別下嘅，因為前身係個普通嘅小漁村，所以歷史積澱就唔深厚。呢個地方嘅人最大嘅特點就係有錢。咁有錢之後要做啲咩嘢啊？梗係發展文化，衝下飛市咁嘅啦。所以最大嘅古玩城就喺重金之下修建咗出嚟。呢度入邊嘅嘢啊，可以攞3個字嚟概括：精、雜，而且正。一入到去之後，全部都係古色古香、裝飾高雅嘅古玩店。我哋個袋入邊冇幾個泵啊，
真係唔好意思入呢一道門嘅。呢2年呢個地方呢，慢慢變成咗個景點，逐漸擺地攤嘅、賣仿古紀念幣嘅，亦都多咗起嚟。其中茶樓戲台亦都好多，行入去呢就會忘記今夕是何年嘅啦。但係呢個地方呢，有好多警察，而且個個都係便衣，唔似潘家園同琉璃廠啊，嗰邊歷史久遠，背地裏倒賣名氣好犀利。我雖然冇好正經咁去過嗰邊啊，但係潘家園名氣咁大，玩古玩嘅人係冇人唔知道嘅，聽都聽過熟晒啦。不過深圳呢個古玩城把控非常嚴格，估計想喺呢度出手啊，會非常之難。嗰個老坑明明係一個挖蘑菇嘅人，居然仲夠膽喺古玩城入邊遊離浪蕩，佢個膽啊，真係唔係一般咁肥。一般咁樣嘅人，一唔係就唔知天高地厚，唔知個死字點寫，一唔係就係後台硬。呢個老坑應該係後者嚟嘅。我就將其中嘅門道同豆腐輕輕介紹咗下啦，傾下傾下，好快就嚟到啦。今日係星期六，呢個地方嘅人係幾多下嘅。入咗嗰個仿古牌坊嘅大門，入邊開始就人流湧湧，遊客絡繹不絕，夾雜住各國嘅鬼佬，時不時會聽到啲鬼佬用住各種難聽嘅中文。呢個地點上面寫嘅登峰樓呢，我就冇聽過，因為古玩城好大下嘅，佔地成15萬平方米。我哋兩個沿住一啲擺地攤嘅一路問過去，先揾到登峰樓嘅位置。只見呢個係一座古色古香、形似茶樓嘅建築，門口2道圓形門柱，上面刻住木製嘅牌匾，上面有一幅對聯，上聯係雪峰一點神木易，下聯係冰泉3分石中香，橫批就係呢一棟樓嘅名，登峰造極。豆腐讀完之後都攝咗一聲，呢副對聯你睇唔睇得明啊？知唔知係咩意思啊？呢棟樓嘅名真係取得夠晒囂啫，睇到我想拆佢嘅招牌。咁你就唔明啦。有一種關於茶嘅來源嘅講法，相傳神農氏嘗遍百草，行過萬水千山，嚟到一座雪峰上面，發現咗第一棵茶樹，驚為神木。至於呢個石中香，聽講係康熙爺中意飲茶，微服私訪嘅時候，曾經路過一個老農家，飲咗一啖嗰個老農嘅粗茶之後，就非常驚訝。佢問點解啲茶葉咁普通，你可以沖出咁好飲嘅茶嘅呢？嗰個老農就話：唔係我嘅茶好，係我嘅水好。喺我屋企嘅後山嗰度有一塊奇石，石入邊好多密密麻麻得頭髮咁大嘅孔，日夜滴出泉水，再攞啲泉水嚟煲茶，餘香繞梁，3日而不散。呢一個就係神木石泉嘅手法。呢2樣嘢一加埋起身，豈不就是茶中嘅登峰造極？豆腐一聽啊，就恍然大悟啦！哇！呢條友仔都識幾多嘢嘅，點解我唔知呢樣嘢嘅？喂，你唔係你亂作噶嘛？我聽佢咁講就有啲唔開心啦。你可以同我比咩？你又讀美術大學，日日淨係識得睇嗰啲裸模。嗱，現代科學研究有講噶，一個人如果沉迷美色，就會記憶力減退、智療下降。我仲未講完啫嘛，喺門口企住嘅服務員就微微一笑，彎低條腰話：呢位應該就係陳爺啦嘛，我哋掌櫃已經恭候多時啦，請你入去啊。講完之後，佢就做咗個請嘅手勢，我就輕輕打咗個突啦，心諗佢點解會識我嘅呢？唔通嗰個老坑就係呢間茶樓嘅老闆？哇，咁都幾高呢嘅噃！如果大家中意我講嘅古仔，歡迎 Super Fans 或者加入我嘅會員支持製作，多謝大家，我哋下集見。